爭啊！真係一局之差啊！而家咁而家時間應該就夠翻一局嘅啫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如果藍組贏就贏啦，但係如果白組贏咧，就可以進入我哋嗰個特時加時賽咯喎！大家想唔想加時啊？咁啊，今日咧大家一路爭中間嘅波咧，我覺得好多時一爭到咧就有主動權㗎。係，睇下又會點樣爭法啦？阿張啊！假嘅 Tiger。係啦，睇下呢個進攻，呢個仲有 Tiger。彈地唔計，彈地哥唔計。好，將中自擊中。好，時間仲有1分10秒。分10秒。暫時而家白組係4個對藍組5個㗎嚇。白組要加油啊！白組。最後1分鐘。白組睇下可唔可以攞到呢個攻勢啦？最後1分鐘嘅時間。暫時人數係4比5㗎，都仲有得追㗎，一個接波已經係可以反勝2個球員㗎啦。冇錯 ，Anton、Stanley、Eden 嚟啦！避晒，好靚啊！哇！呢個急攻。